我都諗埋啦，爆數招募大計，呢鋪我睇發達都似。講啊，你當我揩㗎？咁易發達我夠會講咯。I trust him. What should I do? 梗係請一個人旺旺，踏上百萬年薪經理之路啦。哇！咁我可以食好西。 Dina 講出嚟都俾人笑啦，梗係買份 T1收息啊嘛，呢啲先係高張啊！梗係啦，不過如果俾我咧，就請一個變兩個，兩個變四個，四個變八個，八個之後咪坐房，跟住再升埋 DD，然之後再創區，做埋 SRD 一份，跟住再出多10個 DD，到時淨係收 OY， 我都唔知點計。明就唔係好明啊，不過聽落好似好有計喎。